咁打啲人嚟嘅人家話坐低食啲嘢啊，係金錢餐廳。我話鄧金柱，我話喺呢個周間街421號時代咧，就做咗幾廿年㗎啦。呢兩分再攞到分紅。佢咧而家就係逆差咗，咁懷念下啦。打啲人嚟嘅人家話坐低食啲嘢啊。我哋家族係新界嘅，新界錦田圍嗰度。咁我哋走難咯，咁阿爺啊、大公嗰啲咧，真係得幾個，真係幾個人咁啊，去到呢個筲箕灣下公欖嗰度咧，喺個山邊嗰度租到嗰啲村屋嚟住。咁咧揾到呢個街市嘅檔口嚟做下留到俾我哋啲後生做。呢個我哋老豆，因為呢個係大嫂，呢個係我，咁喺手稱咯，稱魚賣咯。嗰陣時咧，一早嗰陣時咧就要去紅磡嗰度買嘅，就搭嗰啲哇啦咧，即係單煙通嗰啲哇啦去嗰度買一箱，你又嚟到筲箕灣有得批發，咁走私嘅，一箱真係有幾個咧，6、7個嘅啫，多數即係賣3萬魚嗰啲嘅啫，佢啲漁民俾個欄箱賣欄箱，我哋去個欄箱嗰度買咯。咁日本佬打嚟嗰陣時咯，咁佢轉咗呢個魚市場咯，叫做容克魚組合啊嘛。你國家咧有啲即係魚統處啊、魚類嗰啲批發市場啊嗰啲嘅市場喺嗰度咯，喺天后廟對開嗰度側邊咧。咁咪家人整下變咗拍賣咯。你舊底唔係拍賣噶嘛，即係你隔籬號到你買啊咁樣成嘅啫嘛。佢有個經理噶嘛，嗰個經理嚟做。睇住咯，日本都唔理你㗎啦。解放後嗰陣時，呢家人個英政府將就喺嗰度起翻，喺嗰度跟住拍賣咯，做拍賣場咯。嗰陣時係魚獲豐富啊，大把魚賣啊，魚又平啊，做得紅衫啊、碼頭啊咁樣成嘅嗰啲咯。整下咪扮過日本咯，嚟咁嚟香港啦，打魚蛋啦，呢個。舊底咧嘅金字塔嘅咧就3格嘅，咁通風就冇嘢嘅，空曠嘅，咁淨係一張台啊，嗰啲石板台嚟嘅啫，咁冚啲上去咁嚟賣嘅啫，咁就喺呢度舊嘅地方，咁收尾再整搬過去呢個舊嘅運動場嗰度咧，咁起個臨時街市，賣到咁上下呢度起好啊，72年起好啊，搬翻入嚟呢度。咧就賣菜嘅，冚唪唥賣菜。對面係賣魚嘅，嗰邊係賣豬肉啊、賣凍肉啊咁。一邊咪嗰張凳咁啊，大家一人一張凳唔會啊。佢擺一邊，我擺一邊。佢哋2點零鐘起身，落到市場買貨，4點鐘買完貨翻嚟呢度賣咯。晚黑啊，6點、7點、8點都未定㗎，有時嘢多做，到7、8點都走啦。我哋冇請夥計啫嘛，自己做埋啫嘛。整下嗰啲人，你去出邊又平，又多嘢賣。你個街市擺出啲又澳利又話咩整下，啲人走晒出去賣咯，我翻嚟呢度嚟做貨倉咯。出邊啲嘢賣得咁旺嘅時候，你呢度冇得都唔行入嚟咯，啲人咁唯有要收鋪咯，冇辦法。我哋有個牌都冇用啦，都冇人行入嚟。我哋就喺度度過童年，所以就值得翻嚟咧。喺條樓梯度猜情尋咯。做慣嗰行冇點樣睇。你係辛苦啊，咪叫啲仔女做第二行。冇得打算我而家我哋呢啲幾廿歲啦，咪退休咯。我哋都冇做10幾年㗎啦，俾翻張台嘅10幾年㗎啦。令佢淨係喺魚市場啊，睇下朝頭早買啲1、2泡嘢。咁嗰啲漁民嚟做下，咁有啲魚賣嚟睇下咯。有人嗌買咪買俾佢咯。細個跟入去咧，凍到自己就。咁唔知幾多年咯。我哋做咗幾代㗎啦嘛。